嘛？跟住點樣度尺寸啊？揾個角尺，係嘛？喺度度到，跟住喺度過翻條脈落嚟，呢度度過嚟，呢度又度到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你咪去嘗試下裝咯。到時如果你喺屋企裝門嗰日，阿 Sir 你過嚟幫手望一望先啦咁喎。我相信你哋即係點講咧？可能我捉住手，你隻手嚟夾，你可能今晚你都唔記得咗啲嘢點做。即係做一次啦，你唔係你自己去摸嘅時候咧，喺錯處裏邊咧，你個記憶仲更加深。阿 Sir 係咪由呢度個邊位度到去呢個位中間呢個位係咪？係。咁樣你由呢度又度到中間。當你度咗第一次先啦。呢度係上高嘅。我而家叫你由上高度咁樣攞咗上高呢一點，收咗呢一個啦。你下低呢一個原意上都唔會點走位㗎啦嘛。可以唔需要點樣？即係當一個係啦，唔需要咁認真住咁啊收咗落去，話明啦，唔好諗住一收落去就叫起貨。頭先我都一而再再而三啊，我哋都要收幾次，即係冇收實佢，收鬆少少。唔係收實落去，你閂埋去，再睇下係咪平。假設我叫你哋做平個櫃嘅頂，做平個櫃嘅頂。好啦，你而家裝咗落嚟係咁樣嘅，咁樣我哋係咪要將隻臼拉翻上去啊？拉翻上幾多啊？咁樣你而家睇到噶嘛？拉翻上去10個或者3分到咁樣，咁樣再插翻落嚟，將你嗰口螺絲加3分上去。再擺上去，咦？仲爭少少喎，咁樣你試下鬆一鬆佢，再升高少少，睇得唔得啦？頭先因為你個窿隻臼呢度有少少虛位嘅，爭少少就唔需要拆隻臼噶啦，就咁可以升高。但係爭完3分得唔得啊？唔得。就要砌個臼落嚟，再畫上去，再畫角，咁樣係咪即係嘥少少時間，就好過你諗住點樣拉到啱咧？真係麻煩啊！點樣去度咧？又係麻煩。咁啊喺度如是者企喺度企咗成個鐘頭都未能拉到口螺絲，咁啊不如索性唔係啦，拉咗上去，爭先再升翻高去啦。咁樣係咪一件非常快嘅事咧？好。但係啲螺絲窿咧，就一個錯咗，第二個爭少少咁樣，一兩個 mm 咁啦，咁舊個窿係點樣補翻嘅？舊個窿唔補㗎啦，除非你見到。整得多就鬆咯喎。唔會啦。